諗翻咧，我係16年就嗰陣時咧就行都行唔到啦嚇，因為我食咗啲西藥啊，咁引起一個副作用，就行又行唔到。我以前咧一落街就好驚，聽到落街呢個字就好驚，因為要行啊。咁同埋咧又試過韞咗3個月，因為我唔夠膽落街，都唔知點算好。咁又睇好多醫生都唔得，咁就後尾我最記得又鼓起勇氣，諗下死啦，唔係辦法喎！我咁樣喺度，成日屋企又唔行得點算？我落去叫醫生，你同我 check 晒乜嘢，我幾多錢都俾，係 check 晒啊！我最尾去到睇報告嗰日，佢話俾我聽乜事都冇，哇！我真係個人沉晒落嚟。不過咧，我記得醫生同我講過，佢話你個營養唔夠，但係醫生冇話俾我聽點樣營養唔夠喎，係點樣做？因為老實講。一個肚一把嘴，係咪？咁點樣唔夠咧嚇？咁就佢話唔到俾我聽，我只係知道營養唔夠，唔知道點去搞。咁於是又係好彷徨無助，好失落。咁直至到後尾，哇！認識到營養美學，大家都睇到我唔係太肥啊，我重咗20磅。哦，我重咗20磅。而16年我嘅時候係未有咁重嘅。而家到而家重咗20磅。點解咧？因為專健啊，真係好長肌肉㗎。佢就長肌肉啦。好長肌肉。咁講翻呢個去旅行咧，我發覺我自己即係我經驗就係，如果我譬如我要去旅行嘅，咁第二日譬如我試過一次，我係上完去好似係上次去咗潮州落嚟，跟住第二日就要參加另一個旅行團。我就係連續咁玩8日冇問題。咁同埋我經驗係，如果你要係聽日要做嘢，今日你又做嘢，聽日要做嘢，即係好忙嘅話，你個人好有體力去應付嘅，好正呢樣真係好正嚇。咁就識好咗。係啊，而家我都話我唔識後生咗嘛嚇，即係你即係咪而家係覺得咧食就專健咧，令到個人嘅體質係好啲嘅，即係就算係成日出去啊，好少坐咧，都冇咁容易攰嘅。以前咧就真係攰好多㗎。佢初時行幾步路就話要揾位坐㗎。係，我要啊！以前我係點啊？我以前咧我最記得自己咧，即係成日唔行得，我就會一搭地鐵咧，我就好似細路仔同細路仔，我要睇下周邊度，第一時間就走埋要坐揾個位坐，因為我唔企得啊嚇！以前真係同人爭位坐啊，好慘！以前好驚，要去邊度就要帶住啲我自己試過就係喺九龍灣站咧，咁嗰日我就應該去10圍啊，睇完晒嘢。咁我就行到九龍灣站，佢就唔舒服，即係隻腳唔行得，死我就點啊？即係喺街一個大男人企埋一邊，揦高隻褲腳，係咁攞啲膏藥搽，因為喺九龍灣仲要搭車翻去，唔知點算行到啊嘛？但係又叫唔到的士，九龍灣地鐵站你又要落翻去叫的士，咁啊搽啲藥膏，咁又止住痛，行得到先就翻屋企啦。咁就真係咧。專健係長肌肉，唔係即係增磅，唔係增肥嚇，唔會長脂肪㗎，俾到健康，俾到得着，真係好開心。好快添喎你！係啊，而家行得好快。行幾快啊！係啊，而家行得好快。佢依家係去旅行行足1日佢都 OK。係啊，行足一行足一。幾快一次戰㗎就。係啊，即係而家行好耐都冇人，即係唔會以前咁即係成日話，即係幾個鐘又好似好攰。而家個體能好多。